大家好，又係我收一次啊！嗱，呢個發電機係一個寶馬一系嘅，佢嘅故障鏈咧就唔充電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拆出嚟睇到就係呢個銅環磨損咗啦，嗱呢度已經磨損嚴重啦。咁啊，仲有呢個碳刷已經磨啦。佢就之前漏機咬落呢個發電機，咁啊造成呢度啊黐住咗呢個碳刷啊。如果我哋單單換呢個碳刷咧，呢個銅環唔換。咁啊，用一段時間又唔得噶啦。咁啊，依家我哋嘅處理方法咧就係換一個碳刷同埋呢個銅環啊。而家咁整同買一個副廠係差唔多嘅價格，但係車主咧佢係一定話要整翻呢個，因為原廠嘅質量係比較靚嘅。嗱，我哋依家過嚟睇咧，呢個線全部都係真材實料嘅。嗱，咁呢個軸線已經係抄咗出嚟啦。咁啊，呢度入邊啊仲有呢個做撬唔開嘅銀膠，呢種係比較難拆啦。咁呢種嗱，咁呢個銅牌我哋就拆咗出嚟啦。咁啊，呢度我哋就直接裝呢個上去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咁呢個銅環已經係換好咗啦。嗱，依家同新嘅係一樣噶啦。咁啊，我哋再度一度睇下佢通唔通，通先正常。嗱，通。咁啊，再度一度佢個絕緣。嗱，絕緣就非常之良好。呢個轉珠嘅銅環已經換好咗啦，軸承亦都換埋啦。咁而家組裝翻上去，依家基本上同新嘅一樣啦。嗱，呢啲螺絲我哋平衡上就得啦，唔好一處上緊。裝好晒，依家轉睇下順唔順咧？嗱，依家好順啊，好絲滑嘅啦。咁啊，再裝埋嗰隻蒸餾去。嗱，咁呢塊乖蒸餾裝好咗啦，咁啊，而家上去焊翻啲接口就得啦。嗱，你睇呢個銅環同新嘅一樣，咁樣整起有排用啦。裝翻個效果先。嗱，咁裝好晒啦，而家攞去裝翻上車。嗱，咁呢個發電機我哋已經係裝好啦，咁啊而家上去着車睇下正唔正常。嗱，咁啊先度一度電壓先啦喎。嗱，電壓14伏，咁啊基本上都正常噶啦。咁啊證明我哋維修咗呢個發電機係有作用嘅。